呢個展覽廳係大嶼山園藝協會。呢間係繽紛園藝有限公司展覽廳。喂，行啊！直間燒點解咁坐住㗎？哇！呢座嘢嘅頂頭有隻白頭鷹，仲喐下喐下閃下。Kita bareng-bareng.
媽媽，見到啦，見到啦，係一啲好短嘅時間嘅一啲訓練咁但係其實佢哋嘅努力佢哋嘅前面呢個係至多佢哋嘅汗水佢哋嘅表演場館所以仲要安排埋佢哋，好緊要㗎，因為可能喺香港可能係生活上節奏都會比較快，我哋好多時都希望可以得到好短時間，可能希望攞到啲獎牌用啲獎牌咁樣獎去行嘅意思，即係我哋好見住佢哋細個嘅時候，中意海外好多投注佢哋去比賽咁樣樣，咁呢個即係我哋又玩遊戲先，咁有仔想玩遊戲咁舉手好嘅，好。係啦，小朋友上嚟，係啦，喺前面位置坐就得㗎啦，係啦，你兩位想唔想參加一齊玩？兩位小朋友 ，OK， 好嗱，好簡單啫，你哋大家都望到我係咪？望到我揮手先揮手望到我嘅。好啦，咁頭先咧，啱啱開始嘅時段嘅時候咧，張學 Sir 有講過㗎，我哋一齊，係啊，好啦，咁頭先張學 Sir 咧有講過，我哋一開始咧呢個劍擊運動咧。前面呢個館呢係賽馬會學童繪畫比賽得獎作品，啲作品呢就鑲晒喺裏邊㗎啦。前面呢個館係掛晒啲賽馬會得獎作品喺晒裏邊。今日禮拜日參觀花卉展真係好多人，接住呢個好多花卉。係啊，咪出咗嚟咯，好多人影相。我呢個黃色。OK。前面呢邊好多攤檔。